Hello，各位觀眾朋友，咁今集啦，今期啦，阿坡依然喺中山城區呢邊啦。咁上集啦，有同大家分享咗博愛路呢個黃金十字路口嘅四大天王嘅澳豐天譽啦。咁嗰邊賣緊嘅單價最平咧，特價咧就係10,888蚊啦，大精裝修啦。咁今期咧，我哋就嚟到咗佢嘅對面啦，永怡聚豪園啦，就係我而家身處嘅呢個位置啊。咁呢邊咧，都有劈價喎，都有搞緊啲特價單位啦。最平嘅單價咧就8字頭，8,188蚊，而且仲係帶埋精裝修啦。就係我身後嘅黃色嘅呢啲樓宇當中啦。咁其實8字頭啦、8字頭、9字頭嘅單位咧，就喺我身後呢個，大家可以睇到啊，露台咧就非常之大嘅，就係3座啊同4座啦。小部分低樓層嘅單位咧就係8字頭啦。咁呢邊咧，基本上都係主打啲大戶型啦。澳豐天譽嗰邊咧就係啲80零個方啦，仲有104啦，或者120啦，最大就120啊嘛。咁如果追求啲大單位啦，更加舒適啦，社區更加大、更加幽靜嘅咧，大家可以翻去呢邊考慮一慮、睇一睇啦。永怡聚豪園呢邊咧，主打嘅就係大積、小區大、環境靚啦。同澳豐嗰邊咧啱啱好，大家就產品力咧就唔會衝突啦。你要細嘅可以考慮翻嗰邊，咁要大嘅可以考慮翻呢邊永怡聚豪園呢邊啦。咁永怡聚豪園咧，成個社區咧係非常之大嘅。咁佢從早期開發到依家啦，都超過10年嘅週期啦。咁包括啦，佢都係有別墅啊，還有高層組成噶啦，全部都係打通嘅。無論係1期、2期、3期、4期都好啊，別墅區都好啊，全部係打通嘅。可以方便大家喺入邊行走啦，行喺入邊咧就好似行公園咁樣。咁包括啦佢嘅水景啦、湖景啦都非常之豐富啦。呢度咧而家俾大家展示咧，只不過係其中一個區域嘅涼亭啦，仲有水池啦。咁聚豪園呢邊咧就正式加推咗1座啦，還有2座呢邊嘅單位啦。咁1座同2座呢邊咧，其實整體嘅單價咧、均價咧，都係喺11,000左右啦，中間樓層都係11,000就可以揀到噶啦。所以8,000零蚊嘅單價大精裝修，11,000中間樓層中山城區，大家真係可以考慮一下，放棄三鄉仲有坦洲，嚟下中山城區呢邊博愛路睇一睇啦。因為以往啦博愛路呢邊啦，仲有中山西區嘅彩虹片區啦，一直都係得到咗香港朋友啊、街坊嘅青睞啦。因為呢兩個片區咧，無論係交通又好啦，還有配套啦，都係相當之成熟繁華噶啦。而且都有直達嘅巴士啦，可以俾大家去坐到翻深圳啊，還有香港啊，交通都係方便噶。OK， 咁我哋今期咧就同大家欣賞一下永怡聚豪園啦。我事不宜遲，上去示範單位睇一睇啦。OK， 咁阿坡而家就入到咗永怡聚豪園風情園呢個組團入邊啦。因為永怡聚豪園咧呢個社區咧係非常之大噶，佔地咧1000畝，67萬平方嘅，所以佢入邊都分咗好多個組團嘅。咁而家呢個組團咧，風情園咧總共咧係有4棟樓組成啦，1、2、3、4啦。咁可以睇到啦，現樓狀態已經係非常之多嘅買家入住咗啦。咁大家留意翻呢啲咁嘅外立面啦，係咪好似坦洲嘅街景康城呢？咁包括我哋嘅公區啦，都做得十分之正噶。咁綠化啦、地面嘅硬化啦，都做得好好啦。咁細心嘅朋友啦，可能都留意到呢啲露台咧，就非常之有特色嘅，有啲似珠海華發珠海灣啦、第4代住宅咁樣啦。佢都有分基偶層之分嘅。咁喺基數層啦，即係單數層嘅時候咧，露台咧會大翻少少啦，長翻少少啦。咁喺偶數層嘅時候咧，又會短翻啲啦。好，咁我哋再睇翻整體嘅小區內容啦。咁4棟樓啦，單呢個小區嘅內苑咧，大家可能會覺得細啊。其實呢一點唔使擔心嘅。咁佔地1000畝嘅社區啦，大家除咗落樓喺自己呢個風情園呢一個區域活動啦，仲可以行翻咗出邊啦，湖景啊、水景啊、別墅嗰邊啦，係好大嘅。如果大家行晒成個社區嘅話咧，我相信冇2個3個鐘都搞唔掂啊！所以住喺入邊咧，真係出則繁華啦，
入則就真係安寧啦。咁過到去 Coco City 啦，還有富日城啦，其實揸車過去咧都係3-5分鐘就可以到達好多商圈啊，仲有 shopping mall 都可以到達噶啦。我哋再行一行睇一睇啦。咁而家咧呢邊咧都係非常之多業主入住咗啦。咁剛才所提到嘅咧8100啦，9000零蚊單價咧就係喺我哋鏡頭嘅左手邊啦嘅低樓層就係8000零蚊。咁喺右手邊嘅1、2座咧，咁呢邊嘅整體均價咧就11500啦，帶埋精裝修啦。咁都同大家講一講我哋整個社區嘅一啲信息啦。咁整個永怡聚豪園佔地咧就1000畝嘅，總戶數咧係超過5000戶啦，建築面積咧就有100萬平方米啦。物業費咧就係用翻永怡集團自己嘅物業公司啦，2個5一方嘅。咁單單我哋間度風情苑呢邊咧，總共咧有4棟樓組成嘅，總戶數咧係有461戶啦。然之後車位咧都係高達1:1.5啦，足夠每家每戶咧擁有1.5個車位啦，其實都 OK 噶啦。好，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佢嘅示範單位啦。我係諗緊啊，靚仔機嗱，今日咧啲朋友圈咧已經都發佈晒消息啦，話坦洲水浸啦，特別中澳啊、龍崗啊出邊嗰條路啊嘛，係咪啊？水浸啦，咁坦洲都要賣緊13,000、14,000、15,000嘅價錢，點解大家唔可以將嘅目光咧，仲有個思維咧，轉過嚟呢邊咧？中山城區呢邊啦，火炬開發區啊，東區嘅交界處呢度咧，永怡聚豪園咧，咁如果住喺呢度，大家就無需擔心會水浸啦。咁睇下啦，我哋正前方呢個朝向啦，正唔正？呢邊咧就係一個東南向嘅，咁前方嘅別墅群體啦，同樣都係永怡聚豪園呢個社區啦，都係一個由南至北啦，由高至低嘅佈局啦。大家睇呢個 view，呢個景觀，此時此刻嘅雲啦，仲有此時此刻嘅山景啊，正唔正？欣賞一下。咁1、2座呢邊咧，整體嘅均價咧都係11500，帶埋精裝修。大家覺得值唔值得擁有咧？我係非常之建議大家咧，可以喺睇坦洲啊，或者睇珠海啊，或者睇三鄉嘅時候咧，將目光轉過嚟呢邊睇一睇啦。咁睇下呢個景觀，仲有啦，前方啦。前方嗰個東向方面嘅一個山腳底嗰度咧，就係深中通道嘅上落點啦。嗰邊咧就係贏家啦，贏家嘅一個屋苑啦。咁嗰度嘅高速上落點啦，其實喺嗰度過到去深圳咧，我哋揸車情況之下咧，30分鐘咧係綽綽有餘可以到達去到深圳嘅寶安噶啦，西鄉嗰邊冇問題噶啦。咁正前方咧就係中山老牌嘅豪宅區啦，海欣新城。咁前方咧就係五桂山嘅山脈啦，仲有長江水庫啦，風水寶地嘅匯集點啦。因為好多中山本地嘅富豪咧，其實早期咧都買入咗喺海欣新城入邊嘅啲山莊入邊噶。咁大家再欣賞下啦。而家1、2座呢邊咧，東南向嘅 view 咧係非常之正嘅，全部都係望綠植啦、山景啦、別墅啦、小區內籠啦。咁基本上係揀一個5、6樓以上嘅景觀咧，已經係好正㗎。咁阿Paul咧而家所在嘅樓層咧係25樓，咁25樓嘅情況之下咧，就會同我哋前方嘅山脈咧，會形成一個平視嘅感覺，所以目讀出去嘅視野咧好正。咁視野又好正啦，位置都 OK 嘅，咁品質啊交付都過得去，但係唔係所有嘢都咁完美嘅。咁好似而家同大家欣賞呢個單位咧係169方啦。上落咧就麻麻地，因為都係早期報建嘅項目嚟啦，就肯定係做唔到100%嘅實用率啦。咁我先從出邊睇起先啦，從公區開始睇起。咁雖然係呢個2座咧係傳統嘅塔樓啦，但係169咧同我哋前方嘅其他3戶有少少唔同嘅喎，可以話係呢一棟咧可以話係2梯4伙啦，亦都可以講係3梯4伙。出邊公區啦，有2部 lift 啦。呢個係公共 lift 嚟嘅，可以翻到01、02、03、04戶型啦。咁我而家所睇嘅01戶型169方啦，佢有自己獨立嘅 lift 口，獨梯獨戶私家入戶啦。咁呢一戶咧，我哋需要喺樓
大堂下邊咧需要啲卡咧就翻到自己嘅空間入邊啦。所以睇到啊，呢個逸湖花園咧係全贈送俾大家嘅，大家可以盡情發揮啦。咁呢個區域咧就做房間咧基本上係唔 OK 噶，因為咧我哋入到室內咧係要經過呢個區域噶嘛。所以呢個位置啦，大家都係做呢啲逸湖嘅鞋櫃啦，仲有逸湖花園啦。如果俾咗係我咧，我可能攞喺呢度作為我私人嘅做 gym 健身房啦。咁望翻出去啦，其實都可以睇到山景嘅。咁呢邊咧就朝翻一個西北方向啦。咁喺呢座山嘅後面咧，其實對面嗰啲城市嗰度咧就係東區啦。我哋過到去星河 Coco City 啊，其實得5分鐘嘅車程就 OK 啦。去到博覽中心咧，都係3分鐘就 OK 噶啦。咁我哋再睇翻啦，我哋呢個門咧，同樣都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稍後都同大家欣賞一個實質交付標準嘅單位咧，俾大家睇一睇啦。我哋而家先睇呢個單位咁樣啦。咁呢啲背景牆咧，其實都唔係我哋嘅交付標準嚟嘅。咁入翻嚟啦，睇我哋嘅客廳咧，客廳咧係一個大嘅傳統嘅橫廳啦。咁開間咧足足係有7.9米啦，接近8米嘅開間啦。咁對於一個169方咧，就得一個大橫廳啦，就做唔到一個大橫廳，同時一個餐廳分離咧係幾可惜嘅。如果換咗喺華發嗰啲產品當中咧，佢哋可能咧擁有一個大橫廳、大方廳嘅同時咧，佢會將餐廳咧、廚房咧擺喺另一側啦，就會形成一個南北對流啦。可惜呢度冇，咁都係好早期佈建落嚟嘅項目啦，所以咧戶型格局上邊咧並冇做到現在非常之流行嘅大方廳啊、LDKG 嘅佈局啦。但係對於翻而家呢個銀碼啦，呢種咁嘅 view 咧，呢個樓層咧均價咧就11,500大整裝修。咁喺3、4座啲特別嘅樓層啦，即係啲特價單位咧，低樓層情況之下，8字頭、9字頭有得揀，好吃香噶啦。OK， 咁我再睇下廚房呢邊啦。廚房呢個 L 型嘅佈局啦，傳統嘅塔樓啦，咁有利都有弊噶啦。咁廚房呢邊咧非常之大嘅明窗啦，但係咧佢對出嘅係天井嘅位置嚟嘅，採光都冇問題嘅 ，OK 噶啦。咁呢個廚房咧，呢個空間我相信都冇咩人會對佢有唔好嘅地方咯吧，因為空間夠細大啦，擺雙開門冰箱都冇問題啦。對翻出嚟啦，4人嘅餐桌台其實擺6人啦、8人啦都冇問題噶啦。畢竟接近8米開間嘅餐廳啦。咁呢種大橫廳嘅，以往都同大家分享過啦。好處就係大橫廳啦，唔好咧就係4間房咧都會挨近我哋嘅客廳呢邊啦，所以一個人係睇電視或者一小部分喺廳呢邊咧嘈嘅情況之下咧，每間房咧都會有噪音啦。咁我哋先睇第一間房嘅佈局啦。咁呢邊咧佢係將所有嘅飄窗台咧都剝開晒㗎啦，所以咧就做一個大嘅落地玻璃窗啦。咁呢邊咧就朝翻一個西北方位啦，會睇翻小區嘅內籠啦。咁正常做個睡房都冇問題噶啦，1.5米嘅床啊，通頂衣櫃都 OK 嘅。咁轉過嚟再睇翻我哋呢個公共衛生間啦。咁呢個衛生間咧就偏長條型啦，呢個就好正啦，因為呢邊咧可以擺浴缸，但我相信好多朋友咧喺公共衛生間、室內公共衛生間邊咧都唔會擺浴缸嘅，基本上都係擺喺我哋尊貴嘅套間入邊啦。咁呢邊咧其實都係一個飄窗台嚟嘅，剝開咗啦，咁就形成一個沖涼房，都係 L 型啊，唔通話薄哩哩咩？企喺呢邊點沖啊？反正空間咧就冇問題嘅，足夠使用噶啦。第三間房啦，第二間房啦。我睇下呢間房咧，同樣都係將嗰個飄窗台剝開啦，整體嘅房間咧會更加闊落。但係剝咗之後咧，都非常之可惜啦，呢度少少嘅階梯啦，就唔算完全係落地玻璃窗啦，所以話利用上咧都幾困難嘅。但係正常咧擺放個1.5米床啊、1.8米床都冇問題嘅，做翻個通頂衣櫃啦。好，我轉過再睇翻下，欣賞一下個景觀先。咁呢個露台咧，因為我哋嘅有基偶層之分嘅，而家25樓狀態啦，就係基數啦，所以露台咧就會偏長翻少少嘅。咁當係偶數層、雙數層嘅時候咧，佢就呢度為主，就少咗呢條線為主咯。
如果係雙數層嘅情況之下咧，露台會比較細翻少少啦，好似我頭頂呢個26樓咁樣啦，就會少翻一啲啦。有啲似第四代住宅咁樣啦，豬油灣咁樣啦，基偶層之分啦。咁望到啦，非常之正嘅視野景觀啦，五桂山啊，長江前方咧長江水庫啦，鳥語花香。戶型上落咧就麻麻地啦，但係勝在咧就係位置啦，仲有景觀啦、朝向啦，呢啲確實係正嘅。睇山景啦、別墅景啦，好稀缺㗎啦，已經放喺咗喺城區呢邊啦。咁呢邊咧就做咗兩個套間啦。我先睇第一個套間先啦。第一個套間啦，咁呢邊咧都係一個名次嚟嘅。咁呢邊咧都會朝翻我哋小區內籠啦，但係林木區呢邊咧就比較細翻少少，所以而家示範單位都唔敢做個推拉門、趟門喺呢度啦。如果做翻個門喺度咧，整個林木區咧就會細一啲啦。咁呢邊咧都有個凹槽位啦，可以做翻一 set 嘅衣櫃啦，包括呢邊其實都可以做。如果呢邊嘅衣櫃唔夠細嘅情況之下咧，大家都可以喺呢邊啦做翻個衣櫃啦。咁呢邊嘅整體朝向咧就7字形嘅標準台佢駁咗啦。呢邊東，呢邊南。整體係朝東南方位啦，唔單止可以睇到山景啦，呢個住人房咧仲可以睇到我哋樓下啦、社區入邊嘅湖景啦，仲有小區入邊嘅別墅景啦。佢整體嘅社區係非常之大嘅，大家可以留意到。咁對翻過嚟，我睇另一個套間啦。咁呢個套間咧就正常翻少少啦，做翻個玻璃趟門啦。咁呢個空間咧，大家就可以擺翻個浴缸啦，因為佢呢個長度咧夠晒長，佢足夠俾大家去安置翻浴缸啦。呢邊就朝翻個東向嘅，可以將整個火炬開發區咧、城區咧盡收眼底嘅，睇得好清晰噶啦。同樣啦，呢邊咧就係一個朝翻東南向嘅方位啦，出邊仲有些少嘅露台啦。咁如果係揀基數層嘅時候咧，就會對翻出嘅露台咯。如果揀雙數層嘅時候咧，出邊就唔會露台啦。呢度直接就係望翻小區內籠啦，直接就一個落地窗啦。OK， 169呢個咧就簡單同大家睇一睇啦。戶型格局上面咧就一般嘅時候咧就唔係好強啦。最緊要咧就係呢個 view 啦，呢個景觀啦。再而家呢口價咧，其實 OK 嘅，大家真係可以先將坦洲啊或者三鄉啊放一放過嚟睇下，呢邊都唔錯，因為近期呢邊啲四大金剛咧都喺度調緊價。以往講坦洲嘅四大金剛啊，佳景啊、如風名門啊、中澳春城啊，還有椰上半島啦，咁都可以將我哋嘅眼球放過嚟睇一睇博愛路嘅四大金剛都唔錯噶。咁轉過嚟我先睇下04戶型先啦。04戶型咧係一個119方嘅，亦都係當中啦最細嘅一個質素。咁一入嚟咧，我哋睇到咧都有個過渡式嘅玄關位啦。呢邊咧擺個鞋櫃咧就會比較細少少，大家睇到啦。但係咧，佢呢邊都仲可以放翻個鞋櫃啦，因為佢本身咧都有一個廚房嘅包圍式嘅一個牆體嚟啦，只不過而家係剝開咗啦嘛。咁呢種咧就可以做到類似 LDKG 嘅佈局啦，因為剝咗個廚房啦嘛。咁後期大家想有咁光猛啊，或者整體嘅廳堂咧闊落嘅情況之下咧，可以參照翻下而家呢個示範單位咁樣啦，剝開佢啦。呢個餐廳客廳咧就傳統嘅樹廳嚟嘅，咁就比較偏長條形啦。雙開門嘅雪櫃啦，放喺呢邊啦，絕對冇問題噶啦。中島台啦，4人嘅餐桌台啦，連住落嚟啦。呢隻咁嘅方位咁剝開咗咧，就119方啦，做咗3房啦，確實有啲奇奇怪怪嘅。因為我睇翻啦，呢邊啦，每個房都係會對住我哋嘅餐廳呢邊啦，係同我哋以往睇嘅樹廳嘅情況佈局咧係有少少唔同啦。咁我哋再出嚟翻睇呢邊先。咁我哋整體嘅客廳開間咧，佢都有3.9米嘅。咁格局咧，我覺得係呢個189咧比較一般般啦，因為佢就唔係特別方正好用啦。最重要嘅就係都係睇翻個景先。
咁呢個露台咧，佢就單一面嘅採光面啦，因為兩邊咧都係有牆體擋住咗啦。咁如果大家咧係將個推拉門剝咗出嚟咧，進行一個封窗嘅情況之下咧，整體嘅客廳咧會更加偏長一啲啦。剝咗出嚟之後咧，咁如果我哋坐喺露台呢度啦，睇翻出邊嘅五桂山啦、別墅園景啦，會更加正。因為呢種咁嘅視野景觀咧，放喺城央當中咧，真係好稀缺、好少有嘅。咁包括啦，而家對面嘅海欣新城啦、雲頂南山咁樣啦。咁嗰邊最平嘅單價咧都係8字頭啦，咁都冇咁正嘅景觀，而且咧嗰邊都係靠近馬路，都會嘈少少嘅，都會近嗰條高架橋啊、深中通道啊嘛。咁當然而家呢邊東南向咧就會望翻一線嘅山景，五桂山山景啦。呢啲咧喺坦洲係冇嘅。咁當然，如果放翻喺華發觀山水咧，咁都可以擁有啲咁樣嘅山景啦。OK， 咁我先睇下189啊，就做咗3房2廳2衛嘅佈局啦。咁呢個衛生間咧，因為而家已經係下午嘅時間啦，去到咗5點鐘嘅時間啦，所以衛生間呢邊咧，大家喺視覺上邊咧，我哋冇開燈嘅狀態，會比較偏暗少少啦。因為呢邊咧係朝翻個天井咧，同樣都係一個西北方位啦，所以會暗翻少少啦。但係咧，好彩都係個名次啦。睇下第一間房啦。第一間房嘅119方空間感咧就麻麻地啦，因為正常要擺個米5床啊，再做個衣櫃啦，咁空間咧都比較有限噶啦。咁而家都係做嗰個米3床啦，一個書台啦。咁呢邊咧就朝翻個東方向啦，睇翻小區仲有湖景啦。轉過嚟睇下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咁就 size 就會大翻好多啦。正常米5米8床啦，都冇問題啦。但我都睇下個重頭戲先，7字形嘅落地飄窗啦。剝開咗之後咧，就呈現咗呢種嘅全落地窗嘅感覺啦。大家嘗試下，每日早上咧起床都係陽光照過嚟，呢種咁嘅感覺真係好舒服噶。因為係東南方向啦，而且呢個樓間距咧係非常之闊落噶啦。大家喺呢度瞓覺咧，買個高樓層其實唔需要話拉窗簾，都 OK 噶啦。而家25樓狀態，其實你咁時嘅樓間距啦，都係超幾百米以上噶啦。每日拉開窗簾，大家試喺度睇下書啊，飲晚杯茶啊，嘆下咖啡，真係唔錯啊。最後我睇下主人套間啦。咁入嚟啦，呢邊就衛生間啦。咁呢邊咧就冇配置咗涼霸、暖霸俾到大家啦。嗱，可以睇翻呢個主人套間啦。而家示範單位咧就做咗個床啦，都係比較低嘅狀態啦，都係俾大家嘗試一下，因為佢剝個7字形嘅飄窗台啦，坐喺張床度欣賞一下咁樣嘅五桂山山景啦，就別墅園景啦，真係好正，好舒適，好安靜啊！真係應咗嗰句話，出則繁華，入則安寧啊！咁下邊嘅下方嘅別墅咧，入住率咧達到咗9成9啊！我哋可以睇到啦，所有嘅別墅咧唔係裝修嘅狀態咧，就係入住嘅狀態噶啦。以往我哋見過好多嘅別墅群體咧，可能都係吉住嘅狀態會比較多，但係呢度入住率咧就係相當高啊！無論係別墅啊，還係前方早期嘅產品啦，基本上入住晒嘅，入住率係相當高，人氣咧非常之旺嘅。原因咧都係五桂山嘅山脈啦，人傑地靈啊！以往啦有好多嘅買家啦，之前我都接觸過嘅，住喺海欣新城嘅入邊啦，佢哋都會讚呢邊嘅五桂山嘅山脈 OK 嘅。OK， 咁呢個119嘅04戶型咧，我哋又睇完啦。咁轉過嗰邊啦，再睇翻另外兩個則啦。好，咁我先睇呢個103戶型嘅133啦。咁轉過入嚟咧，佢都有自己嘅入戶花園啦。呢個空間咧就會好正啦。咁呢個113咧都係傳統嘅樹廳嚟嘅。咁喺入到傳統樹廳嘅同時咧，我哋先有一個空間啦，
空間咧就買一半送一半啦，俾到大家做過渡啦，或者我哋啲鞋櫃擺設啦。咁仲有個儲物空間啦，我咧而家有啲清潔嘅用品喺度啦。咁後期大家有啲清潔嘅掃地機啊，或者啲 golf 嘅棍啊，都可以放置喺呢度都冇問題嘅。咁同樣都係一個有晒明窗嘅佈局啦。咁傳統嘅樹廳啦，咁113咧都係133，都係做咗個3房2廳2衛嘅佈局啦。咁可以睇到133咧做3房2廳2衛啦，好浪費。大家覺得133先做3房嘅喎，咁其實好多地方133比華發嘅話，可能已經做到4房甚至5房啦。因為呢邊都係好早期佈建嘅產品啦，你實率嘅話咧就肯定係冇咁正噶啦。咁我再睇翻呢個露台啦，都係一個偏長條型嘅，正方形啦，都係得單獨一面嘅採光面啦，同樣都係朝東南向啦。大家可以睇翻啦，呢個視野非常之開闊。我哋轉過嚟睇一睇一個靈瑤型啊，130方啦。咁同樣130方咧，都係做咗個3房2廳2衛嘅佈局啦。呢邊嘅單位咧比較偏舒適啦，咁全部做3房啦嘅佈局啦，咁亦都係因為早期佈建嘅原因啦，所以實率度並非咁高啦，確實係好舒適嘅。因為好似130咁樣咧，佢一入嚟咧都有個露台啦、入戶花園啦，俾到大家去安置翻啲大件嘅物品啦，做鞋櫃啦，或者俾我嘅話咧，我會攞嚟做個專房喺呢個位置啦。亦都好好咁樣過渡咗啦，一入門咧就可以見到我哋嘅餐廳、客廳咁樣嘅佈局啦。咁同樣咧183咧就有啲類似翻我剛才所睇嘅169方喎。咁呢個咧係一個大橫廳嘅佈局啦。咁同樣咧好可惜啦，佢個大橫廳咧出邊嘅露台咧就冇同我哋餐廳呢邊啦係同等嘅對翻出去啦，就係僅僅咧就係同我哋嘅客廳啦同我哋嘅房間咧係對出嘅啫。咁呢邊啦，你睇翻啦，6人嘅餐桌台啦，冇問題噶啦。咁其實再長啲嘅8人啊，或者個大圓台咧，其實都係冇問題嘅，完全 OK 嘅。包括背後啦，呢個做翻一 set 嘅收納櫃啦，完全都係冇問題噶啦。L 型嘅廚房啦，咁望翻出邊啦，都係同剛才我哋入戶花園啦對翻出嚟一個小露台嘅嗰個位置啦。咁呢出邊呢個露台咧就係朝翻一個西北方向嘅。咁如果大家啲洗衣物啊、即係洗衣機啊或者晾衣嘅時候咧，我唔想擺翻喺呢個東南方位啊，咁浪費我睇翻出去咁正嘅景觀咧，我哋就可以將我哋要洗衣機啊或者我哋嘅晾衣咧，就全部擺翻喺呢邊呢個露台就 OK 啦。因為呢個露台咧，佢只不過係對翻我哋廚房出邊嗰個位置嘅啫。咁包括啦，天然氣表咧，其實都係從呢度入嚟啦。咁天然氣表喺呢個位置啦，包括我哋嘅後期嘅熱水器啦，其實都可以掛翻喺呢邊嘅。咁出邊咧都有個排水口啦，我哋洗衣機咧都擺翻喺出邊都冇問題噶啦。咁我哋都係同樣出去欣賞一下呢個露台嘅景觀啦。咁而家係呢個露台咧130平方啦，呢個積數咧，佢個露台都有區分嘅喎。咁當喺基數層嘅時候咧，即係好似我哋而家單數25樓情況之下咧，露台咧係偏長嘅，佢會對翻我出邊嘅房間啦。咁當係雙數層嘅時候咧，就好似我哋頭頂26樓嘅時候咧，佢嘅露台就會細翻少少啦，短翻少少啦，就以呢埲牆為分界啦，就得呢一區噶啦。所以大家喺選擇嘅時候咧，要睇真望清楚啦。咁同樣啦。南向嘅五桂山啦、別墅景啦，都係睇得非常之清晰噶啦。呢啲咁嘅視野啊，呢個景觀啊，真係正。OK，咁我哋睇下3間房嘅空間啦。咁先睇翻我哋公共衛生間啦，室內嘅衛生間啦。咁呢個130平方嘅衛生間，咁積數擺喺度啦，當然唔可以細啦，非常之闊落啦。同樣啦，呢邊就望翻小區嘅內籠啦，睇花園啦，朝翻西北向啦。第一間房咧就正常咧就擺個1.5米、1.8米床都冇問題嘅。咁其中如果要擺1米床咧，肯定要浪費切開我哋一個床頭櫃啦。
咁可以參照翻而家示範單位咁樣啦。我哋嘅通景衣櫃咧，1.8米嘅都冇問題嘅，擺放翻喺呢邊啦。我哋鏡頭過嚟睇一睇啦。呢邊雖然話係朝一個西北方位啦，但係個視野咧好正，好開闊。大家望到啦，正前方嘅嗰棟高高嘅建築物啦，就係星河 Coco City 啦，係非常之近嘅。我哋嘅鏡頭咧係開咗0.5倍啦，大家目測嘅視野好似好遠咁樣。咁事實咁樣睇過去啊，直線距離咧2公里嘅咋，大家過到去咧5分鐘時間就 OK 嘅啦。咁啊，再睇翻第二間房啦。第二間房咧個空間咧都相當之闊落噶。咁原因咧係佢將個飄窗台剝咗佢啦。呢邊咧係一個接近全尺寸嘅飄窗台啦。我哋睇翻啦，同樣朝西北方向啦，我哋通過鏡頭啦，都可以清晰咁睇到前面嘅東區嘅城景啦，星河 Coco City 啊，還有我哋嘅富藝城啊，都係晒前面啦。其實再望翻少少，我哋嗰邊嘅西方向咧，離和都雙子塔咧都可以清晰咁樣睇到啦。咁夜晚咧呢邊嘅城景咧，星光熠熠咧都唔錯嘅，都可以睇到啦。咁日頭咧就睇翻山景啦，天然嘅大氧吧啊嘛。咁最後啦，我哋睇睇我哋嘅主人套間啦。先睇下衛生間啊，係可以俾大家擺到浴缸嘅。呢個區域咧係夠晒長，可以俾大家擺浴缸啦。呢個衛生間主人套間嚟講咧係合格噶啦。我哋睇下我哋嘅睡房啦。咁正常嚟講咧就麻麻地啦，一個對應翻130方啦。呢個主人套間咧冇自己獨立嘅衣帽間咧，呢一點咧就唔係幾合格啦。但係好在咧，佢擁有啦都係有南向非常之稀缺嘅山景啦、別墅景啦。同樣，如果係選擇一個高樓層嘅情況之下，越過別墅群，6樓以上啦，6樓以上咧，大家就可以望到東南向嘅一線山景啦、別墅景啦。所以大家瞓覺嘅時候咧，都唔需要話拉住窗簾都冇問題啦，因為呢個視野相當之開闊噶啦。每日瞓喺呢度真係會好安靜，會好舒適。手機響，黃金萬兩。好，咁最後睇睇另一個單位啦。另一個03嘅戶型啦，03戶型咧就作為一個交付嘅標準啦，大家稍都可以睇到啦。我實際嘅交付精裝交付俾到大家嘅係有啲咩啦？咁03戶型咧就係我哋一個120方嘅，同樣都係3房2廳2衛嘅佈局啦。咁其實每家每戶咧都係算獨立嘅空間啦，特別呢個120咧，佢自己獨立嘅空間咧會更加闊落啦。我哋睇到呢個空間咧，佢係冇水井，亦都冇嗰個電錶井喺呢個位置嘅。所以呢個位置咧，大家可以擺翻啲可移動式嘅鞋櫃啊、衣櫃啊，都冇鞋櫃啦，冇衣櫃唔擺出邊，鞋櫃都冇問題嘅。同樣呢邊都有個明窗啦。咁呢啲咁嘅護欄咧，都係交付俾到大家，畢竟考慮到安全着想啊嘛。咁一入嚟啦，呢個空間咧，一個入戶花園啦，就贈送一半面積俾大家啦。咁呢邊咧都有少少嘅空間啦，一個儲物間啦，可以而家係作為示範單位清潔啦，上有啲掃把拖把喺度啦。咁後期咧，大家可以擺放翻啲長高爾夫棍啊嘛，我哋擺放喺呢邊都冇問題啊嘛，因為我落到去高爾夫球場咧都非常之近嘅。咁所有嘅呢個入戶花園咧，其實係好好使嘅，因為呢個120咧，佢係一個全艇嘅廚廳佈局啦，好好咁樣過渡一式啦，然之後唔使我哋一入嚟啦，睇到我哋嘅餐廳啦，還有客廳啦。咁後期啦，好似我哋嘅熱水器啦，其實都可以冷熱水管啦，都係呢個方位噶啦。咁呢邊呢個窗口咧對翻出去咧，就係我哋入體嗰邊咧就係廚房位嚟嘅。咁入嚟啦，呢個120方咧，同我哋剛才所睇嘅嗰個119咧，大同小異嘅咋。大家嘅空間感咧係差唔多嘅，而且佈局咧都係差唔多嘅啫。咁我睇到啦，頭頂嘅風扇機咧就係我哋嘅交付標準俾到大家啦。咁一個 L 類型嘅廚房啦，呢個廚房咧空間對於120平方嚟講咧係確實夠晒使噶啦。好可惜，又係做咗3房嘅佈局啦，比較偏舒適啦。
同樣咧，我哋出去欣賞一下出邊嘅景觀啦。呢邊嘅一座啦，或者二座都好啦，全部都係朝翻東南向，特別係二座呢邊啦。咁呢個空間咧都預留咗管道啦，後期大家可以擺放翻洗衣機啊，或仲有熱水器啊，都可以擺翻喺出邊啦。咁我再睇下3間房啦，其實同我剛才所睇嘅9個咧係差唔多嘅。咁呢邊啦，衞生間同樣睇到嘅都係我哋嘅一個交付標準啦。咁第一間房啦，呢間房咧就空間就細翻少少啦，而且隱私性都會曳翻少少啦。不如望翻出去咧，就係隔離嗰一戶嘅。好，咁我轉過去睇下第2間房啦。咁如果大家咧係對於呢個3間房咧，大家會覺得餐廳啊呢邊嘅情況一下就睇晒啦，望到我哋嘅情況啦。其實可以喺呢個位置咧，可以做翻個屏風啦。甚至乎話咧，可以拉長翻少少，做個假屏風啦，做翻長啲啦，就唔使話可以咁輕易咁樣望到我哋入邊呢邊嘅情況啦。咁第2間房啦，我哋睇到啦，其實所有嘅飄窗台啦都同大家剝開咗啦，幾乎咧就每個房間都係可以睇到山景啦，還有別墅嘅景觀啦。其實呢個房好似呢間房咁樣啦。呢個位置咧，大家如果做翻個書台啊，或者俾做翻個梳妝台啊，呢個方位咧，真係好舒服。我相信啦，會喺度化妝又好，喺度睇書都好，真係會好舒適。因為呢種山景啊，如果係天氣更加好嘅時候咧，藍天白雲啊，會更加正。最後睇睇我哋嘅主人套間啦。衞生間啦，同樣全部都係我哋個交付標準啦。主人套間呢邊咧，咁床頭位正常啦，我哋就係呢個位置啦。擺翻個米8床絕對冇問題噶。咁通頂嘅衣櫃啦。咁呢一個120平方咧，又係主人房冇做到主人套間咧，非常之可惜。但係好在啦，咁呢邊如果我哋床頭位呢邊啦，就可以好清晰咁望到呢邊啦，東南方位嘅五桂山嘅山脈啦。如果每日嘅太陽啦由東升起啦，大家如果係打開窗簾啦，就非常之舒服噶啦。OK， 咁呢邊嘅兩伙啦，都同大家睇完啦。咁轉頭咧，再去過去隔離嘅二座咧，應該係一座咧係2梯4伙，亦都可以講話係3梯4伙嘅佈局嚟嘅。咁我轉頭再過去睇一睇二座咧，有一個細啲嘅單位嚟嘅，朝向咧有少少唔同嘅。稍後見。咁最後啦，帶大家欣賞一下啦，比較特別嘅一戶啦，111平方啦。佢嘅朝向咧會曳翻少少，但係個景觀咧個 view 都唔差嘅，係朝翻西北方位啦。我睇翻，咁呢邊咧就望翻啦，整個東區啦、石岐啊、城區嘅方位啦，佢好清晰咁樣睇到啦，東區嘅星河 Coco City 啦，或者眼尖犀利少少嘅，睇翻左邊呢啲啦，有利和嘅雙子塔啦，其實都可以睇到噶啦。所以話繁華鬧市咧，其實都係一眼就可以睇晒啦。咁呢個位置單價而家最平咧就8000零蚊、9000蚊有得揀。所以話睇坦洲嘅同事啊，睇坦洲係而家睇緊坦洲、留意坦洲嘅觀眾朋友啦，可以將目光咧放嚟呢個黃金十字路口呢4大金剛呢邊啦。咁對邊咧就係豪豐天宇啦、博愛里啦。咁呢邊咧就係永怡聚豪園啦。咁呢邊咧就偏大積啲啦，舒適一啲嘅三房啦。咁嗰邊咧就88、89啦，偏剛需型一啲嘅三房啦。但係整體嚟講咧，呢邊嘅景觀啦，個 view 咧會更加正啲啦。但係好可惜咧，就係使用率唔強。OK， 咁111平方啦，同樣一個傳統嘅廚廳佈局啦。咁雖然係一個西南方位啦，大家會擔心咧下午洗晒啦，曬翻入嚟啦。我哋鏡頭轉一下先，因為我哋嘅露台咧，當然係埋一半上一半啦。佢比進深咧就會比較長一啲嘅，所以話大家唔需要封窗。如
如果唔需要封窗嘅情況之下咧，更加強嘅西曬情況之下咧，都唔會咁輕易曬到我哋室內啦。但係房間咧經過長體曬咧，多多少少都會有少少熱㗎啦。呢個係避免唔到啦。111平方啦，咁3房啦，偏長就唔話偏好正方咁樣啦。所以我哋嘅餐廳啦，為我哋嘅客廳啦，都係長條形嘅。咁我哋嘅4人餐桌台啦、6人餐桌台啦擺放啦，絕對都係冇問題㗎啦。咁廚房呢邊咧，個門口咧細翻少少嘅。後期個有需要嘅話，大家都可以剝開呢邊啦，改動翻啦。咁而家一個 L 型嘅廚房啦，出邊咧仲有個露台啦。咁呢個露台咧就對翻呢個天井嘅位置啦。正常如果做曬衣物嘅話咧就比較難啦，因為前方嘅牆體咧遮擋翻啦嘛。咁基本上可以大家考慮翻啦，仲係一個風窗啦，放翻啲閒置物品啦喺呢邊啦。咁我哋嘅天然氣錶啦、入壺啦、熱水器啦、洗衣機咧都係擺放喺呢個位置噶啦。咁我哋再出翻去睇睇3間房嘅佈局啦。咁呢邊嘅客廳開間咧，都有3.7米嘅。咁露台出邊咧就3.9米。咁其實好似剛才我哋所睇嘅嗰邊嘅119、120啦，佢有一埲牆咧就打開晒嘅，所以話好清晰咁樣睇到我哋入邊有衞生間啊或者房間嘅情況啊嘛，所以可以考慮翻啦。如果剛才嘅119、120咧，呢種咁嘅牆體啦或者做屏風啦，開翻個少少嘅門入嚟，有個過渡啦，去翻去3間房咧就 OK 噶啦。咁我先睇呢邊呢個第一間房啦。咁而家就佈局咗一個兒童房啦，做個碌架床咁樣啦。呢邊咧就朝翻西北向啦，就望翻山景啦。咁個視野啦、隱私性咧就好靚好正嘅。咁包括下邊咧山嗰度咧都仲有個水池啦，都可以好清晰咁樣睇到啦。啲生態景觀咧就好正嘅。咁呢邊啦，我哋嘅衞生間啦。公共衞生間啦，咁呢邊都係同佢望翻山景啦。咁呢邊咧同樣都可以做翻111平方咧，其實係可以做，而家係3房啊嘛，其實係可以3改2嘅，做2個大套間嘅。我鏡頭後少少啦，因為衞生間呢邊後邊一間房，我哋可以將呢度咧改一個門，將呢間房嘅門咧就褪翻出嚟少少啦。咁呢邊就係一個大套間啦。咁另外一個套間咧就係喺呢邊啦，我哋可以考慮咧。為咗避免咧門對門嘅情況咧，我哋將呢個門咧就封死佢。正常入門就從呢度入嚟啦，因為本身係一間房嚟嘅。咁呢邊咧我哋而家示範單位都打通咗啦嘛。咁我呢邊咧就做翻嚟嘅衣帽間啦。咁正常嘅睡房咧就係喺呢個位置啦。咁就可以做112咧，就可以做一個3改2 2個套間啦，都非常之舒適嘅。呢個套間咧就大家去住嘅人數唔多情況之下咧，咁樣改動咧都係非常之舒適噶啦。咁呢邊有個衞生間啦，都唔會對翻個床頭位啦。好可惜咧，就擺放唔到浴缸啦，因為就唔夠長啦，淋浴區嗰邊啦。如果係咁樣改動嘅情況之下咧，就盡可能啦，大家就將呢個位置封咗佢，因為如果呢度開門咧，都可以望到我哋嘅衞生間啊，唔係好正啦。其二咧就係會同隔離呢間房啦，門對門啦，門衝翻啦，所以話咧我哋就將如果改一個套間咧，就從呢邊開門啦。咁先入嚟咧都唔會望到我哋嘅床頭位啦，唔會望到我哋床嘅位置啦，只不過係睇到我哋嘅衣帽間先嘅。OK 啦，咁今期啦就同大家睇完呢個永怡聚豪園啦，都係非常之值得，亦都係建議大家嚟呢邊高看一眼㗎，因為而家賣緊嘅價錢咧，確實係有優勢嘅，而且睇翻咁樣嘅位置、咁樣嘅地段、咁樣嘅配套、咁樣嘅環境咧，都冇乜可以挑剔㗎啦。除咗嚟港珠澳大橋真係遠，但係呢邊咧，大家行深中通道啊，或者我哋去博覽中心啊，搭車翻到去寶安啊，去到深圳灣口岸啊，都係相當之方便㗎。值得睇緊坦洲，我覺得睇緊坦洲嘅朋友咧，真係可以轉下個思維，轉下個方向，
嚟睇一睇博愛路呢邊嘅四大金剛。OK， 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下期咧再帶大家去睇一睇啦博愛路嘅另外2個樓盤啦，下期再見啦，拜拜。